呢個咧就係非洲雞，仲要係寫住鮮雞。聽日咪全澳門最正㗎啦，必定添啊嘛！試下先啊，呢個非洲雞，好味啊！係夠薯仔啊！哇，係好腍，好入味。西洋豬扒飯，多咗呢啲臘腸，然後多咗好多蔬菜，哇！好得㗎，厚得嘅喎。你都唔係豬扒飯咧最緊要個飯底，我覺得個豬扒飯個飯底好味咧，已經贏咗一半，好味。最重要係個豬扒係夠滑同埋夠軟熟，又有咬口。你有筆啊？忍唔住，我諗今次大件事㗎啦，我要食2碗啊！希望阿老闆唔好見到我呢條片啦。睇一睇我哋嘅戰績先啊！非洲雞得翻啲汁，薯仔都冇晒。睇下我哋呢杯嘢，全部清晒。貼士啊！呢煲豬扒飯叫做西洋老闆豬扒飯，係特別版嚟嘅。豬扒又唔同啲，煮法又唔同啲。下次咧，如果嚟呢度食咧，記得點西洋豬扒飯，加2個老闆2個字咧，會再勁啲。今日去邊呢？見面到邊個啊？嗱，今日咧，我哋啜一聲又去到澳門倫敦人嘅餸菜館，音樂一響起，唔係咁都唔知我哋去探邊個班嘛。Hello，你好，我個孖生細妹啊。哦，佢細我5分鐘，但我個樣好似大佢5年。冇。無從解釋怎麼要別離，剩我孤單一人做戲，亦廝守。Baby， 如但緊守無法廝守，寧願握手，別要揮手。諗起咧，21歲嗰年參加咗個保利金保利大賽，同哈特跳一隻舞。圓滿結束，我哋期待明天。